整蠱人好叻嘅高木第72話，打乞嗤啊！啊嚏！打乞嗤啊！嚏！打乞嗤。西片個樣好搞笑，好搞笑，哈哈哈！搞笑。你感冒啊？即係你病啊？病感冒啊？唔係啊，唔係感冒啊，應該係有人講起我啦，即係有人講我啊，講起我，有人講起我，所以我打乞嗤，乞嗤。哦，我有聽過，我有聽過呢個講法，但係應該唔會係講起你成日即係講起你，因為你好容易俾人整蠱啊！你好易俾人整蠱，唔係啊，先唔係啊，嚇！話唔定呢，係我啲朋友啊，加利佢哋啊，我啲朋友講緊我同你拍拖，拍拖即係as a couple 或者係咯 being couple 拍拖，我同你拍拖嚇？你面紅啊！唔得，我要快啲諗辦法。我要諗高木有咩弱點啊？有咩 weak point？有咩 weak point？有咩弱點啊？高木有咩弱點？乞嗤，佢都打乞嗤，咩事啊？感冒啊？啊，定係有人講起你啊？講起我啊？唔通係有靚仔講起我？靚仔，唉，呢兩條友啊，話時話，我覺得呢嗰兩個人一定有拍拖，嗰兩個人有拍拖。你講西片同高木嚇？喂，但係高木唔係話佢哋冇拍拖咩？唉，你哋太天真啦 ，too naive，太天真啦。聽講呢，高木西片去咗泳池啊，佢哋同真野同中井4個人一齊去咗泳池啊！咁仲唔係 double date？嚇！泳池我都想去啊！喂，我都係啊，我都想去啊！喂，呢兩條友唔掂喎！啊嚏！佢又打乞嗤。感冒啊？唔係啊，係咪？可能係感冒啊，係啊，可能係感冒啊。哦，咁你返到屋企記得飲啲熱嘢啊！記得飲啲熱嘢。唉，如果我得意啲就好啦，得意啲即係 cuter 或者 more cute 即係得意啲，得意啲就好啦。嚇！唉，如果好似北條咁樣就好啦，好似北條，佢係北條，好似北條咁可愛就好啦。嚇！北條做咩啊？乞嗤！好啦，北條打乞嗤啊！唔好意思啊。你揾我有咩事啊？嗱，你屋企同我屋企喺附近啊嘛，即係我哋返屋企嘅 direction 嘅方向係一樣嘅。
係啊，跟住呢，咁不如今日一齊返屋企？你平時嗰啲朋友呢？你平時嗰啲朋友唔同你返屋企啊？哦，佢哋走先啊！喂，我見到喎，嗰啲朋友，你啲朋友未走啊？搞錯啊！點解嗰兩條友要喺度行嚟行去啊？行嚟行去即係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，係啦。喂，唔好講大話，你問我咪得咯，你就咁問我咪得咯。咁我同你屋企又真係喺附近嘅。啊切！喂喂，好污糟啊！嗯哼，肯定有人講緊我啦。唉，不過跟住呢，啱啱講到邊啊？我話濱口同北條好順利啊！濱口應該係呢個男人，呢個男仔。濱口同北條佢女仔。濱口北條。濱口同北條好順利啊，好 smooth，好好啊，好順利。喂，點算好啊？我冇點算喎。喂，哎呀，喂，冇啊，冇嘢啊。喂，同埋啊，西片同高木都係咁樣啊，但係佢哋兩個好似冇拍拖喎。吓？點會啊？點會冇拍拖啊？吓？喂，高木同西片佢哋挨得勁埋喎，挨埋去即係你兩個人啦，一個人一個人，咁你挨埋去就係咁樣，咦？挨埋去，你哋坐喺度，咁你咦？挨埋去。喂，高木同西片挨得勁埋喎，一定有拍拖啊！咁你咪去，你有冇中意嘅人啊？喂，切！到高木打乞嗤，做咩啊？打乞嗤咯。哦，唔通有人講起我？係啊，有人講起你啊，話你太鍾意整蠱人啊，話你太鍾意整蠱人。吓？我淨係會整蠱你嘅啫噃。喂，你做咩面紅啊？西片又面紅，可惡啊！高木，靈機一觸，西片靈機一觸。高木啊，你打乞嗤嗰啲聲啊，個 sound 嗰啲聲有啲奇怪喎。吓？係咩？邊度奇怪？邊度奇怪啊？諗下先，諗下高木，點樣奇怪啊？應該話好得意。冇嘢啦，冇嘢啦。喂，我好想聽你講喎，我打乞嗤啲聲，嗰啲 sound，嗰啲聲點樣奇怪？點樣奇怪？佢哋兩個同時打乞嗤。佢哋兩個同時打乞嗤。睇嚟有人講起我哋兩個喎。西片，你今日成日都面紅啊！我可能係感冒啊，可能我
病咗啊！我感冒啊，感冒啊。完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